足部壓力掃描儀同我哋嘅靜態、動態嘅步姿作出電腦化精密嘅計算，呢一部高效多功能嘅足部壓力分析喺報告裏邊，我哋可以了解我哋嘅站姿，揾啱一個符合我哋腳型嘅鞋墊。呢個檢測儀可以做埋步態嘅分析。一個檢測板入邊有1600個等尺寸嘅感測器，可以精準咁樣偵測我哋嘅步態，提供一個準確均衡嘅檢測。喺呢個 video 裏邊，我哋可以清晰咁樣了解我哋足部喺步行時候嘅擺動，左右有冇對稱。而呢個檢測儀每1秒鐘可以捕捉100張嘅影像。呢個步態分析係屬於一個扁平足嘅人士，有需要可以比較下唔同鞋墊嘅效果，幫自己揀一對最符合自己腳型嘅鞋墊。有興趣做呢個檢測嘅，可以同 Heal and Toe make 返個 appointment。